Hello，大家好。咁啊，今日又有新地盤開啦。呢一度就係海逸豪園嚟嘅，咁就4房單位。嗱，咁工人房就會保留啦，就係呢一個位嘅。咁就所有門同門框都拆㗎啦。跟住呢一邊咧就係舊有嘅廚房咯。咁啊，全部都拆㗎啦，今次。呢幅牆。係啦。跟住落嚟咧，呢個廳啦，咁就有200尺廳㗎啦。咁啊，再落嚟咧，廁所啦，2個廁所就全拆嘅。呢個位置啦，呢個客廁。咁就3間房啦，客房1、客房2同埋主人房嘅。咁主人房有個套廁嘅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咁啊，今次嘅風格咧就係以日系風格為主嘅。咁將來廁所咧都會訂做纖維浴缸嘅。咁就都係日系風格嘅，所有都係訂做翻嚟嘅。